咁我有個朋友喺醫院嗰度做護士嘅，佢當夜間嘅時候，好多時都會見到啲黑影周圍走喎，跟住第二日就會有人死。我試過有次坐車啦，你見到阿伯咧着住件好舊嘅西裝喎。最奇怪一樣嘢就係咧，嗰度係條高速公路嚟㗎，根本就唔應該有人企喺嗰度嘅。咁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喺我屋企自己嘅大堂嗰度等 lift 啦。咁喺大堂嗰度咧，望到 lift 裏邊個閉路電視咧，係冇人㗎。但係當個 lift 一開門嗰時咧，我就見到有個阿伯企咗喺個 lift 角落頭嗰度咧，背住我，耷低個頭咁樣。我信有㗎嚇，唔知道係咪叫鬼咧？但係我覺得應該係有靈魂嘅，因為人死咗應該都 still 有返靈魂喺度㗎嚇。其實我自己本身係相信有鬼呢樣嘢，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宗教嘅信仰，所以我係非常之相信。實在都即係好耐冇拍戲啦，真係好耐冇掂電影。但係其實對於電影咧係即係仍然念念不忘啦。咁啊，所以出於寄養啦，我諗係即係好想再同電影發生關係。咁除咗寄養呢個原因之外咧，另外一個主要原因就係人啊。人咧就係3個，第一個就陳可辛。其實我好想拍驚慄片，我一向都因為我好驚鬼㗎，咁我所以成日覺得一個驚嘅人咧就會拍得好睇啊。第二個就係彭氏兄弟啦。我睇咗佢寫嘅呢個劇本之後咧，即係我係直情係咁我唔使做導演，我唔識做啦。佢哋第一次講眼呢個故仔俾我聽嘅時候，我就已經覺得係好有趣，因為佢有趣嘅地方，除咗佢用一個咁簡單嘅新聞啦，即係我啱講過呢個新聞，就係話曾經有一個人係一生人睇唔到嘢嘅，有一日佢做咗個手術，開翻眼見到呢個世界。大家都覺得呢個應該係一個好美滿嘅 happy ending 嘅時候，點知7日後佢自殺死咗。呢件真人真事其實就係激發起佢兩兄弟重新構思一個故仔，或者虛構一個故仔。要去了解同埋感受生命人嘅世界係好難㗎，尤其是內心世界，因為我哋見到嘢嘅人永遠都唔會明白見唔到嘢嘅人嘅心情㗎。嗰個角色咧，因為佢自細就失明啊，咁佢同佢身邊嘅人唔係，即係佢同佢身邊人嘅世界其實唔係咁似㗎嚇，佢係活在佢自己嘅一個世界裏邊，所以咧，因為佢睇唔到嘢，所以佢對聲音啊或者對人嘅即係動靜啊，對身邊周圍嘅嘢咧都特別敏感。邊個？雖然好多電影都拍過陰陽眼，但係如果一個人有陰陽眼而唔知自己有陰陽眼，因為佢唔知道人同鬼嘅分別係點樣，見到所有嘢佢都 take for granted 嘅，佢見到所有嘢佢都認為呢嘢係正常嘅，但係點知原來佢見咗一半嘢以上係唔正常嘅。我喺醫院嘅時候，我見到一個黑色嘅人，佢帶走咗個婆婆。其實我覺得呢一次呢個角色咧，對我嚟講係幾困難，因為係做一個年紀比較大嘅，即係比我而家比較大嘅年紀。咁尤其是係做呢個心理醫生咧，因為我覺得心理醫生咧係需要讀好多書啊，頭腦非常之清晰啊，而且係非常之了解佢病人嘅病情啊，同埋講嘢係非常之有說服力嘅。我覺得呢部戲難好多啊，係我而家覺得最難角色，因為呢部戲嘅成個劇情嘅中心喺呢個角色上邊啊。咁呢個角色心情、情緒同埋經歷嘅嘢係成個起伏係好大、好極端㗎，又要崩潰啊，又要好驚啊，即係所有嘅嘢都係去到好盡㗎，佢所有啲情緒係去到好盡㗎。
所以就其實好大嘅挑戰咯。以前嘅角色可能好多都有少少近我嘅性格同埋我嘅生活有啲關係噶嘛，但係呢個角色唔係㗎，呢個角色要見一樣我現實生活未見過嘅嘢。有一幕啊喺電梯裏邊，嗰陣時係講我入咗電梯，跟住就出現一個阿伯喺我後邊，因為電梯好細噶嘛個空間，所以喺度做緊嗰陣時咧，嗰個阿伯就越嚟越近，越嚟越近，越嚟越近，越嚟越近。哇！嗰陣時真係覺得好驚，好驚，驚到眼淚都要飆出嚟咁。其實我覺得恐怖片或者驚慄片一向都有一個好穩定嘅市場。如果你用咗足夠嘅資源、足夠嘅明星、好嘅導演等等去拍咧，其實恐怖片一向都係 proven 係一個好強同埋好成功嘅一個 genre 嚟嘅，即係一個戲種嚟嘅。我覺得佢哋呢兩個導演係我見過最有趣嘅人啊！因為佢哋兩個係一模一樣樣嘅。食個試下。究竟係阿哥定係細佬嚟嘅？佢哋好鬼馬啦，好有 energy， 創作力好強，同埋點講好熱情嘅人。Tang Brothers 係我好早期就睇咗 Oxide 拍嘅一部電影叫做 Who's Running。咁當時我喺泰國睇 Who's Running 已經覺得好好啊，技巧好純熟。咁我就同佢約出嚟飲咖啡傾偈。咁佢就俾咗餅帶我。咁嗰餅帶咧就係一個好粗剪嘅呢個Bangkok Dangerous。咁嗰時 Bangkok Dangerous 啱啱拍完。咁我睇咗 Bangkok Dangerous 之後咧，就更加 reconfirm 咗我對佢兩個人嘅visual 啊、影像嘅手法啊等等，同埋導演嘅手法。呢度咧，呢個會驚㗎啦，呢個會驚㗎啦。睇聽嘅擰住面。彭氏兄弟咧係我近年嚟見到嘅，即係我哋本土嘅導演入邊係最具有創造力、最有爆炸力、好有 energy 嘅一對兄弟。我明啦，波初去到泰國做嘢就聽到一單新聞，就係講泰國有條公路因為塞車，有一晚塞車，但係有架汽油車反咗。咁最壞嘅一樣嘢就係當啲工作人員開始去清理現場嘅時候，咁呢架汽油車咧就開始漏油，咁就冇人察覺到佢已經係漏到成條街都已經係佈滿晒所有嘅汽油。爆嘅時候咧係根本冇得走。
因為當時發生呢件案件裏邊咧，係純粹都係靠翻一啲受咗傷嘅人好翻之後講翻，或者一啲係現場目擊嘅人去講翻究竟當日係發生過啲咩事情。傾 DI 呢個劇本嘅時候，咁我哋係需要一場最尾係講一個災難性嘅場面，咁我就好即刻諗到，我想即係話，不如拍呢一場戲。咁我哋拍嘅時候就係希望捕捉到嗰個塞車嘅場面，但係我哋有啲情形根本冇可能話揾300-400架車咁排喺度爆㗎，咁我哋就要諗到就話用特技模型方面去砌嗰條路出嚟，同埋條路嘅兩邊咧都有啲大廈喺度嘅，咁我哋亦都起一啲模型嘅大廈去做爆破。ผ่านจะหมดแล้วเว้ยมีน้ำมะเขือ 咁其實當我哋拍嘅時候咧，當然我哋會盡量都安排得好好啊，但係無可否認係有一啲效果咧，係唔多唔少都會係都要需要特技去輔助嘅嚇。咁所以喺呢一場戲裏邊，我哋亦都叫做算係投資得最大，同埋用咗最多個時間係去將呢個大災難還原翻出嚟。係點解要用特技呢？因為喺我哋喺真實拍攝現場係冇可能拍到嘅嘢，我哋先需要用特技嘅啫。究竟咩題材，我哋應該係用去特技交代呢個劇情啊，或者原來係唔需要用特技，原來個劇本已經係好強噶啦嚇。劇本就寫得好仔細。咁呢個女仔關於佢嘅生活啊，佢所有經歷嘅嘢、經歷嘅心情，全部都寫得好仔細。所以就我成日都會同導演傾劇本啦，咁自己研究劇本，研究呢個女仔，去投入呢個角色。咁就慢慢入咗呢個角色之後呢，其實你唔使點做戲嘅，我覺得好自然咁就會去到嗰個情緒嘅。我諗同第啲鬼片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我哋啲鬼咧係日光日白走出嚟嘅。Kitus Trailers Visita mi canal。而家睇翻出嚟，諗翻轉頭都冇嘥到每一個步驟，能夠令到一部戲、一部電影咁樣走出嚟，我都好滿意。咁我覺得呢次呢部戲會係我以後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講緊陰陽眼嘅人或者係陰陽眼嘅鬼電影咧嚇，大家都唔難去理會嘅嚇。但係我哋呢套戲唯一一個特別嘅就係講呢個女主角佢從來都冇見過呢個世界任何一樣嘢嘅。我哋作為觀眾咧，我哋就知道企喺呢個女主角面前嗰個就係靈體，但喺女主角角度就係佢仲未分辨得到，可能或者佢都係覺得佢係一個人。其實一年裏邊有好少部分嘅電影係鬼戲啦，已經同埋更少部分嘅電影咧係好認真嘅製作。當然希望即係呢部戲能夠令到驚悚片嗰個觀眾對驚悚片嗰個 expectation 同嗰個 impression 會有一定嘅改觀。呢個故事非常之特別，除咗講見鬼嘅嘢，咁就我覺得劇本寫得非常好，同埋導演亦都導得非常好。咁我希望觀眾可以俾自己同埋我哋一個機會入戲院睇呢部戲。我肯定觀眾一定會得到好唔同嘅嘢，同埋好唔同嘅 feel。